刀法啊，都係我哋實際用途為主嘅，就可以欣賞一下啦。如果有機會啲同學有興趣學落去，你就要知道了解到游詠春唔係淨係腳同埋拳法，仲有六人裝，有呢個六點半棍同埋呢個刀法。咁我哋而家有請梁師傅為大家示範一下我哋嘅詠春八斬刀啦，我俾啲掌聲，可以開始啦。師傅喺打呢個八斬刀咧，都講嘅有力啦。